講乜嘢啊？你究竟喺度？你講咩啊？唔係你喺度拍攝做咩啊？我拍攝乜嘢啊？點解你喺度拍攝啊？你拍緊我，我咪拍你咯，做咩事啊？唔係你睇住你揸住部機嘅？ Panda 指使你喺度拍攝㗎。冇啊，唔係喎，咩事啊咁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你放你拍緊你，我咪拍你咯，咩事啊？控制室。啱唔啱啊？你揸住部嘢拍我，我唔拍你。你揸住個電話影住我喎，點解我唔影得你啊，先生？一下。你知唔知你自己揸住個電話對住我啊？究竟我點解唔影得你啊？你影得我，我唔影得你啊？有咩問題啊？邊個寫？究竟有咩問題啊，先生？你揸住部機咪對住我喎，而家得啦，你慢慢。你慢慢啦，咩事啫？點啊？你需唔需要報警啊？喂，證件擺喺度面，你唔登記，你又唔上去，你想搞咩啊？嚇，又公報私仇啊？你又點啊？冇私仇㗎。你又想點啊？我哋有晒錄音㗎。錄音咪錄音咯，證件我一早嚟到擺咗喺台面啦，咁點解你哋唔登記啊？咩事啊？而家喂，黎親你都玩嘅，你咪你海一中人玩乜嘢啊？究竟啊？你玩乜嘢啊？一嚟到攞個電話對住我，係咪熊貓指使你？我冇講過，係你講嘅啫。住客嘅私隱。係你講嘅啫，咩侵犯住客私隱啊？你而家拍攝。侵犯咩住客私隱啊？你拍我唔拍你，點解咁奇怪嘅喂？唔係點解你要咁做？點解你拍我唔拍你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咩幫到你啊？有咩幫到你啊？咁你而家想點？你而家想點啊？需唔需要報警？你需唔需要報警啊？報警啊你唔需要報警，我走噶啦。已經完成咗。你已經完成咗你嘅動作啦，玩我啊嘛，中意。玩海一莊園離親都玩啊嘛。嚇！一嚟到你攞個電話影住我做咩啊？你影展㗎。我攞個電話嚟睇下幾多樓啊？唔使睇幾多樓啊？嚇！你冷靜啲啊！離親攞喺度玩咩啊？玩乜撚嘢啊？得你冷靜咗先。出嚟啦，唔該。隨便。唔緊要，你一係報警，我而家要送緊外賣，我做緊嘢嘅。你邀請我出去，我等埋我客攞埋我外賣，我咪出去咯。冇問題，我同你。唔緊要，唔使你同我安排，我要做我自己做嘅嘢。嗱，證件你登唔登記先？請你提醒。你需唔需要登記證件？請你唔係，我已經覺得我講嘢好細聲㗎啦。係。你話我大聲，一唔代表我講嘢大聲。而家夠啦。你明唔明白？你喺度嚇唔係你嘅證件需唔需要？呢度一個人都冇影響到啲咩人啊？影響到咩人啊？請問？頭先有出入嘅人啊，跑住出去啊。跑住出去，我睇唔到喎，你講啫嘛，係邊位啊？喂，你冷，我係唔好冷唔冷靜，唔關你事。喂，係咪熊貓叫你嚟？唔係熊貓啊，唔係熊貓啊，而家我送外賣嘅啫。貓外賣唔係啊，講咗唔係，聽唔聽到？話咗唔係，嗱，而家你一嚟到3個保安唔俾我上樓，咩事？我想問下咩事？而家我一嚟到證件就擺咗喺度，係你個保安員唔同我登記，我而家同你阿 Sir 講緊嘢，你可唔可以收一收聲啊？我唔點解要啊嗱，喂，證件我擺咗喺度，你冇同我登記，一路攞住個電話對住我，咩事？點解先？我想問下點解先？唔係我哋同事攞電話先㗎，唔係，我想問下點解先？你嚟我唔攞住個電話，我唔攞住個電話，我點睇？我點樣睇咩幾多樓啊？先啊，你睇佢，你睇下佢喺度嗶哩吧啦，咁我都冇講嘢。警察開。你聯絡啦，你聯絡啦，聯絡邊個？你而家聯絡啦，聯絡啦，已經聯絡啦，唔使講咁多嘢啦。警察，我哋叫緊㗎。點啊？而家嚟請你合作唔，係，我而家請你合作，我而家做緊嘢嘅。你要我幫你嘛？係，我唔你要我幫你。唔係你而家一係就登記，一係唔登記，唔使講嘢。我嗌個，我嗌個客就落嚟攞，唔使講咁多廢話。你睇下佢喺度係咁講，唔知講乜嘢。冇登記我啊嘛，佢唔合作啊嘛。我咩？我唔合作，你真係講嘢啊！我一嚟到擺咗個證件喺度，你話我唔合作，屈我啊！你唔係你唔好諗住屈我，唔好諗住屈我。喂先生唔好諗住屈我啊，先生。你㗎又。唔好諗住屈我啊，睇啊，唔緊要。係啊。你慢慢睇啦，閉路電視擺晒證件喺隻台面㗎。